咁我咧就會從以下呢幾個方面咧嚟到去睇睇呢一場島嶼管弦樂團及重調合唱團佢哋嘅演出。咁佢哋指揮咧就係阿洛朗斯埃基爾貝嘅。我第一點想提嘅咧就係呢一個演出咧係非常非常之多特色嘅，係將好多樣嘢咧係結合咗一齊。咁而神奇嗰樣嘢係咩咧？就係有咁多嘅特色，但係呢場音樂會咧係特別短嘅喎，只係得1個鐘頭嘅啫。咁咧就你話就啲咩嘢啊？咁佢咧就貝多芬嘅音樂喎。咁講起貝多芬話，哇非常之熱門啦，大家好熟悉啦。好唔同。今次咧佢哋所揀嘅曲目咧就係非常之冷門嘅貝多芬嘅作品喎。例如咧裏面有史提芬王啦，作品117啦；雅典的廢墟啦，作品113啦；同埋咧就係雷奧諾娜普哈斯卡係遺作96喎。呢3套作品咧老老實實，如果你即係揾支咪去文化中心是但呢個角落，係一場音樂會裏面，你問啦呢位朋友你係樂迷呵？係去啊！你有冇聽過呢啲作品啊？有雅典的廢墟咯，裡面嗰個土耳其進行曲。除咗呢一曲之外咧，其他嗰啲作品我咁相信咧就即係冇乜幾多人咧係會即係聽過得晒或者係聽過嘅，因為咧就真係比較冷門。好啦，咁咧咁冷門嘅作品，咁點樣去喺一個嘅即係大路音樂會裏面嚟到去 sell 俾大家咧？咁我覺得咧藝術節或者係話佢哋今次呢一班嘅團體咧，佢哋咧都幾有諗法嘅。佢咧就想將呢套嘅作品咧或者呢一套裏面有3套嘅作品咧，就結合咗一個故事，一個新嘅故事咧嚟去表達出嚟喎。咁而呢一場更加仲有一個元素咧，就係合家歡音樂會喎。咁裏面咧係有動畫嘅，我哋一路喺度聽演出嘅時候咧，或者睇演出嘅時候咧，其實咧同時咧就有動畫，咁大家會見到咧就好似卡通片咁樣啦，好開心。咁仲有一樣好特別就係呢一場咧係古樂團嘅音樂會嚟嘅。咁點解話古樂團係咁特別咧？古就即係話古老嘅古啦。咁可能大家都會諗起古老咁係咪即係啲museum嘢嚟㗎？咩博物館裏面嘅嘢，咁啲格調特別高咁樣。咁其實都可以話係嘅即係勉強咁講啦。咁但係咧，偏偏今次呢隊藝團咧，佢哋係非常之走向群眾。佢就唔扮高深裡面咧就講到話咧喺某個星球，咁個星球咧就快毀滅啦。咁嗰套動畫講㗎啦。咁跟住咧啲人咧就諗下咩辦法咧可以翻去地球啦。咁從呢個咁嘅 setting，大家要諗下要將呢個咁嘅日劇或者係話日本嗰啲動漫嘅橋段，將佢同貝多芬即係200幾年前嘅一個古典音樂嘅人物去結合，係咪有少少得意咧？咁咧，的確咧就真係用呢個嘅進路咧嚟去 sell 呢場嘅音樂會喎。好啦，古樂團即係古老嘅樂團係咩咧？就即係話以前幾百年前嗰啲人演出嘅風格嚟到去演出嘅樂團。即係話舉個例啦，譬如話我最後所講過呢個嘅土耳其進行曲。咁其實香港管弦樂團可以演㗎。咁但係咧香港管弦樂團咧就係一個嘅現代樂團，同世界而家好多樂團都一樣啦。但係今次我哋所聽嘅咧就係一個古老嘅樂團，譬如話嗰啲鼓，即係定音鼓嗰個面咧係啲羊皮嚟嘅，敲落嘅聲唔同嘅。譬如話嗰啲長笛唔係用金屬做嘅，係用木做嘅。另外咧嗰啲小提琴，佢哋嗰啲嘅琴手咧係冇一個所謂嘅叫做呢個箭chain rest，即係可以箭住你個呢個下巴咁樣嚟拉。拉大提琴嘅，佢冇支 end pin 嘅，即係唔會話夾一條柱出嚟俾你可以頂咗喺地下，係用對腳夾住嘅。咁呢個就係當時咧嗰啲人演奏嘅風格。更加譬如話 tuning， 而家我哋話A 等於440咁，但係當晚我哋聽佢演出嘅時候咧 ，A 係等於430嘅。好啦，咁我講咗咁多啲咁學術嘅嘢之後，咁大家就會諗啦，喂，究竟咁呢啲咁學術嘅音樂，同一個所謂叫家庭合家歡嘅音樂會，會唔會格格不合㗎？咁呢個咧就係我覺得係要睇佢哋嘅功力啦。好啦，嗱呢一隊咧係古樂團，不單止啦，因為古樂團咧就多數係玩一啲巴洛克古典等等嘅音樂。但係嗰晚我哋所聽嘅咧係可以話係古典但係都少少開始近浪漫時期嘅作品嚟嘅喎。咁所以咧亦都係更加少有啦。獨唱佢哋咧有少量嘅戲服啦，咁會化妝啦。
咁我就諗下咧，其實個台上高真係好 busy 嘅，好多嘢發生緊，係有獨唱、有合唱、又有投影，有即係唔係投影啦，即係嗰啲動畫啊，咁就有個樂團啊咁樣。咁跟住咧就演後仲犀利，演出完咗啦，大家可以走啦。但係咧，竟然個樂團咧就搞咗個新意思，就係將樂團嘅大概一半嘅團員咧就擺咗出去文化中心嗰個大堂嗰度，咁就請啲觀眾，起碼有10個8個咁。我臨走嘅時候咧，我起碼有10個㗎啦嚇。咁咧就係指揮隊樂團喎，就係指揮我最後所講嘅呢首《土耳其進行曲》。咁一個非常之難得嘅機會。嗱，有幾多人曾經指揮過一個樂團咧？我懷疑有幾多人能夠指揮一個古樂團咧，係更加少有。所以我覺得咧，今次一個非常之親民嘅一個做法。咁亦都見到咧，佢哋喺度俾咁多嘅新人啊，裏面好多小朋友指嘅時候咧，其實啲樂手係玩得非常開心，好有 spirit 嘅喎。所以呢個咧就係呢一場音樂會好多嘅特色，我同大家輕輕咁介紹過啦。我睇呢場音樂會之前咧，其實就問咗自己一個問題，就係得唔得㗎？一個即係呢兩個咁嘅概念擺埋一齊咧，又合家歡音樂會，但係就玩古樂喎嚇。不過咧，我去到咧就首先做嘅係一啲小功課。我咧就見到即係一啲嘅朋友啦，就帶埋一家大細就走嚟睇呢場音樂會。咁我咧就走埋去，好冒昧咁講話，我咧想同你做個訪問喎嚇。咁大家又好合作喎嚇。咁我就問，你睇呢場音樂會點解會嚟㗎？咁有人咧就話，合家歡音樂會嘛，咁所以就好想嚟啦，可以帶啲小朋友嚟咧，可以咧就有啲活動啦嚇。咁另外有一位朋友咧就話，因為學校介紹喎，咁所以咧就希望咧可以增長下啲仔女佢哋嘅音樂知識啦嚇。咁亦都有人咧就我問佢，喂，咁你知唔知係古典音樂啊？知。跟住我就問啦，你知唔知你將會睇嘅係一隊古樂團啊？即係其實 technical 啲咧就叫做 historically informed performance 嚇。咁佢話唔知喎。咁我覺得可能呢樣嘢咧又唔係真係咁重要，因為咧就大家就對貝多芬有興趣咯嚇。咁究竟聽啲乜嘢貝多芬咧，就唔係真係咁重要。咁跟住咧，我又喺度諗下，其實最吸引你嘅係咩嘢啊？咁有一位媽咪咧就話，因為有動畫睇啊嘛。咁所以咧就即係原來動畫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啦。嗱，咁我入到去裏面咧就去睇目測究竟有幾多人出席。但有啲位咧就所謂嘅叫做即係 block 咗個位啦，譬如話你坐喺個銀幕後邊咁唔使買嗰啲位啦，因為咧你俾我睇我都唔想對住個銀幕嘅後邊啦嚇。咁而喺好側嘅地方有啲我哋叫做 side line， 即係睇唔係幾到晒個台嗰啲位咧，亦都係冇賣嘅。咁如果喺正常嘅位嚟睇嘅話咧，喺我嗰晚目測純粹。大概我諗80觀眾到啦就或者7-8成咁上下啦，咁都算係唔錯。不過我聽另一位朋友佢有睇之前嗰晚星期4晚咧，佢哋就話咧空位都幾多。不過我諗呢個又正常嘅，因為咧就即係話晒都係要返學嘅時間啦。咁如果星期5晚咁星期6可以唔使返學啊嘛，咁去睇場合家歡音樂會啦。咁但係咧如果星期4晚夜媽媽咁要睇咧，咁就都有少少心理壓力嘅，聽日可能默書噶嘛，係嘛？不過又咁嗱，因為呢場音樂會咧，佢又好聰明，佢咧就係7點半開場，咁8點半已經完場啦。咁如果理論上即係你已經食咗飯嘅話咧，咁你平時8點半可能都仲喺度食緊或者洗緊碗嘅啫嚇。咁所以我覺得咧呢個安排咧都係有佢嘅心思喺度。